如果你嚟講好食呢間嘢，千祈唔好揸住部機影相，阿姨驚太好生意，好炒爛。翻嚟有咩食？嗱，今日又嚟到港澳呢條好鬼難停車條街，去食對面嘅港澳豬腳粥。哇，好香啊！炒餸嘅香味啊！依家有得食未啊？我要自己寫啊！寫炒都唔識炒啊！鐵板生腸係咪啊？之後攞個豬腳粥，可以分每碗，仲有4煲、中煲、大煲。大煲先係35蚊，啲炒粉都係10幾蚊一份咋，抵到爛啊！不如我都知道好像超然齋拍啊！個粥字幾好啊！你個粥都反而唔識寫。嗱，佢豬骨粥就上啦，豬骨係分開上嘅，咁佢入邊有啲呢啲咩榨菜啊，榨菜粒同啲葱。如果你哋唔食，要提前同阿姨講。嗱，空口試啖佢嘅鹹豬骨先。佢豬骨可以唔係好鹹，味道適中，再空口試啖佢粥底咋。哇！佢粥底聞落去好鮮，佢粥底好綿密，而且咧嗰啲瑤柱嘅鮮味都出晒嚟，入邊仲放咗好多種料啊，層次好豐富啊！佢入邊唔怪之得攞個豬骨粥做招牌。你覺得係豬骨好食啲定係啲粥好食啲啊？我知你要問啲咁傻閪嘅問題啊！但係呢個佢嘅鐵板生腸，佢頭先啱上嗰時位嗰個蓋嗰啲煙火燭嘅，即係好大陣鑊氣啊！佢呢個聞都聞到。好熱啊！可以喎，個椒味比較重，啲生腸唔係咁腥味。佢呢碟嘢咧，腸個部位咧，嗱就比較軟糯少少嘅，但係你睇下呢啲肚嘅部分咧，就比較脆。一碟嘢兩種口感嘅。但係呢個佢嘅炒腸粉，佢康上嚟嗰時咧，好大陣蝦醬嘅味道，幾香嘅，見到瘦肉喺入邊。有驚喜喎！你冇睇佢色水擺盤一般般喎，佢呢個腸粉炒到入邊都有味嘅喎，好多啲炒腸粉係出邊有味，入邊淡薄薄嘅。但係佢呢個炒得好入幾好食喎，出邊夠晒脆，焦香嘅。但係佢呢個腸粉 O K， 我哋點落呢3樣嘢都 O K 喎，都齊你。哎，好想我哋嚟影啊！佢驚睇有生意，佢話做唔過嚟。我發現應該好多商家我哋去到影，睇到佢啲唔係好中意。即係驚炒爛個鑊啊，做斷條腰啊嗰啲。嗱，你冇睇佢呢啲出品色水好似一般般，其實味道內有甜分，而且大排檔嚟講，佢呢度啲環境選擇都幾企理啦。歡迎大家食啦！今日去嘅呢間嘢，我夠膽講90%嘅沙溪人應該都知呢間。嗱，佢呢度嘅環境，居民樓下，自己屋企啊，自建屋噶。我發現沙溪好多小店都係咁樣嘅喎。小媽點餐，自覺啲，攞個手機過嚟。熟啦嘛，攞你手機。掃碼點餐啊！又俾你撞咗一餐下午茶，嚟上齊啦！試試佢嘅冰花菱角先，佢菱角仔好多種整法啦。我點係齋糖水，我做咩要吹出？哇，好解暑啊！啲冰花菱角咩做嘅咧？菱角仔咩做嘅咧？好似嗰啲齋糯米粉、齋煎味嘅感覺，佢唔怕好甜，啱啱好，清清涼涼。哇！鬧我你食唔食啊？呢個都係眾親啫。佢呢個我覺得真係夏天嚟食超解暑。而且我發現佢啲冰菱角超彈，Q 彈彈嘅，睇落去就好清爽，見到嘛？試下你自己先。咪加辣椒醬噶？要啊，要加噶，加啲。你試下啦，我睇下。加啲辣椒醬食啊！加咩？豆撈我啊，豆撈湯圓。我點解好似魚蛋咁樣？佢嘅造型真係有啲似魚蛋啊嘛。真係好尖牙，真係好韌咯，係真嗰個滋滋啊！一入口超濃嗰啲黃豆粉嘅味道，而且我發現佢仲加咗少少花生水喺度。一咬入去，入邊係有餡嘅，入邊包咗啲黃糖嘅，你已經咬落去爆糖漿，但唔怕流，啱啱好。乾撈雲吞，我發現沙溪啲雲吞上邊灑好多芝麻，可能會香啲，係咪啊？中規中矩嘅個頭，啲餡入邊都夠味。我要試試佢辣椒醬啊！撈湯圓啊！撈你，呢個柱侯醬嚟嘅。唔係啊！你知唔知沙溪人係用不一樣的罐去裝不一樣的調料嘅？咁呢支係咩啊？蒜蓉辣椒醬，呢個應該係嗰啲麻辣醬，即係香口啲嘅。
又不懂啦你，因為我每去食一間嘢，我就會試一試佢嘅辣椒醬。第一間空口算啦。我同你講，我同呢個小影先出嚟影，即係我半條命，次次翻去半條命都冇。試試佢呢個辣椒醬先。嗱，而家有咩問題？你咁食辣椒醬咪有雲吞味咯？冇雲吞味嘅辣椒醬我唔食嘅，得唔得？麻辣雲吞嘅味。嗱，佢呢度啲味道咧，又唔止話好好食、好驚豔，但係你平時收工啊、放學咁經過嚟飲翻碗幾蚊雞嘅糖水，食翻啲小食，我覺得都幾正。一間街市入邊嘅烤肉，成個街市嘅食材任你揀，而且都好新鮮，仲俾你食出板前料理嘅感覺。翻到揾食嗱，舊年火到不得了嘅市場入邊嘅烤肉，今日終於有時間嚟試試啦。嗱，如果真係唔好食嘅話，我會鬧佢嘅就，即係好似板前料理一樣啊！咩叫板前料理啊？一塊板前料理，土狗。老細，聽講可以去買嘢過嚟烤啊，係咪？係啊，我哋餐牌上邊報嘅都可以。整啲包貨嚟就。咩咧？有冇螺絲烤？有。點賣啊？點解算貴定係算平啊？52蚊。唔貴。貴。呢片幾廿蚊？係啊。有冇煲㗎？有，全部有煲嘅。啊，睇到啦，蝦頭。多謝，幫手整啲螺蝦。哇！咁你自己中意食咩買咩啊？香港。哦，有流量啊！你識條鐵咩？啊，佢呢條鰻魚仲喐緊啊！劏出嚟嗰時，佢個頭喺度魚個係咧新鮮嘅。嗱，俾條魚師傅烤先，我哋食啲飯點點肚。哇！哇！佢醬好多啊，而且佢係醬汁偏濃啊嗰隻。我覺得呢個比較啱我啲重口味啲啊。鰻魚湯啊，呢個係哇！呢個真係新鮮滾熱辣辣。係貓就呢個黐啊！哦，係啲鰻魚骨啊！鰻魚骨用嚟煲湯，鰻魚用嚟烤，一魚兩味，試啖湯先好嘛？哇，好鮮啊！我覺得佢鰻魚嗰啲膠質都煮晒出嚟，有啲黐黐地，幾條脷啊，黐黐地啊！嗱，呢個佢嘅鹽燒鰻魚，佢仲俾咗包紫菜，你可以包住食啊！試試先。哇！嗰啲鰻魚嗰啲油脂啊，拋晒出嚟好香口啊！我感覺我成個口都嗰啲魚油啲香味，佢啲鰻魚皮好脆啊！佢仲有一個口味係醬燒嘅，呢個佢烤嗰時我已經聞到好香啦。喂，你爭啲飛咗佢出去啊你啊！俾對面手撕雞嘅意食，呢個咧我覺得空口食就夠晒啦，食嗰啲醬燒啲香味，佢啲肉質咧好緊實，而且咧佢啲醬燒混得啱啱好。啊呢個油辣條啊，試試先。佢呢個好度切得啱啱好，啱啱好嚼得有油脂嗰啲汁水，又嚼出個牛香味。哇！最後就係我哋嘅螺絲蝦啦，我揀嘅，整到好生猛噶。頭先老細同我講要高噶，佢收檔未啊？走咗啦！冇鳩，我即刻去搵佢。佢蝦上邊散咗啲海鹽喺度嘅，連埋個殼食。佢呢個就係鹽燒大蝦感覺，炭火味好足。高啊！可能我食過嗰隻冇，或者第二隻有咧，係咪啊？你試一隻睇下有冇？點解你有我冇嘅？係咪頭先俾我索晒？我唔知啊！隻乸噶嘛，你食嗰隻公啊嘛。嗱，佢度都係好適合啲後生仔放工過嚟，一翻兩杯啊，食下燒烤咁，感受下煙火氣，好正。哇！佢啲炒雞色水超靚。哇，有型有款嘅喎。我依家係美女廚神啊！喺度食嗱，天氣翻到，今日我哋嚟到浮沙劏下隻雞暖下身先，就係呢間香山炒雞，走。哇，好多人已經揾你坐，佢哋啲環境咧就好啱一家大細嘅成成，你見全部都係一大台一大台個。嗱，佢呢度雞嘅整法都好多噶，有炒雞啦，仲有湯煲，而且我發現佢齋係雞嘅品種仲有3種，大扇雞、土雞，仲有清遠雞。咁我哋今日食咩啊？我哋今日又食炒雞，又食湯雞，發達啊！嗱，呢個就係我哋點嘅五指毛頭椰子湯底，佢嘅湯底係偏比較清嘅嗰種嚟嘅，落啲菇，先落菇再落雞。嗱，介紹下呢個叫做黑牛肝菌，佢呢度啲菇咧，我發現品質都好靚啊！喂，佢呢啲菇要煮幾耐㗎？你試試啊，以身試毒。未熟嘅話會唔會扯少人㗎？好重手。
佢呢度啲雞咧係分兩碟嘅，一個拆咗啲骨出嚟，一個係肉切片啊，咁樣食起身啖啖肉仲爽啊！攞落啲骨落去滾下個湯先咧，食起身仲鮮啊！搞搞佢，哇！佢啲湯底已經開始變濃啦，見到嘛？嗱，我頭先問咗老細，佢話佢呢度嘅湯底係用2種唔同嘅椰子整噶，所以我話點解咁清嘅咧？而且好香，清得嚟有好香嘅椰子味。佢呢個雞用嘅係脆皮老雞，哇！上鑊上鑊，啲肉片係切得啱啱好，唔會太薄又唔會太厚。試下塊皮中帶肉，肉中帶皮嘅先。佢啲肉真係好緊實啊，而且佢啲皮真係好脆。呢個係佢哋自製嘅辣椒醬，老細話一定要試試。嗰陣咪好香嘅魚乾嘅味道啊！湯底本身偏甜㗎嘛，佢中和咗呢個辣椒醬之後咧，成個好味好豐富啊！好正喎呢個，梗係試啖佢個湯先啦，咁鮮。我覺得冬天飲上一碗呢個真係成身暖晒，完全唔使放鹽，就係飲佢嗰種鮮味，咗少少甜甜地嘅味道。嗱，啲菇就得啦，試試佢啲菇先，脆嘅喎，佢啲湯汁已經滲入晒啲菇入邊啦，你知唔知？我食嗰個雞餸我都食一口啊，爆晒汁爆晒湯出嚟。嗱，雖然佢度係主打食雞嘅，但係好似呢啲海鮮咁都有啊，用嚟打邊爐，超大隻佢生蠔，藏埋得住。嗱，炒雞食完打邊爐食炒雞，哇！佢啲炒雞色水超靚。哇，有型有款嘅喎。我依家係美女潮神啊！食得嗱，整嚿試試先，再沾沾佢啲辣椒醬。佢啲醬汁咧水比較濃嗰種啊，我哋頭先打嘅嗰個係老雞，呢個係扇雞嚟㗎。佢呢個雞肉係越嚼越香啊，而且好有鑊氣。我中意炒雞多啲，我重口味嘛。佢呢度咧，你哋依家過嚟食一煲咧，就會送你一隻雞。你哋下一次攞呢個券過嚟咧，就可以兌換一隻雞啦。咁你炒雞又得，打邊爐又得，都係任你揀嘅。你個質疑我？嗱，佢呢度份量大到，我哋食唔食要打包啊？咁如果你哋過到嚟食都唔使擔心停車問題，後邊有個超大嘅停車場等住你哋。嗱，佢每一度送到超夠煙火氣，特別係啫煲，依家仲有煙噶，見到嘛？聽到我食嗱，落雨絲濕都要嚟到小欖底就食一間風聲好高嘅銳記嗱。哇！佢啲大腸好有料啊！哇！邊間係啊？一辣都係啊！辣！嗱，呢佢嘅風格就係大排檔嘅風格。咁佢啲菜品咧就係主打啫煲啦、特色小炒啊，仲有啲鐵板類之類嘅嘢。哇！好大種煙味已經聞到，喺度煮喺度追緊。嗱，餸已經上完啦，佢上餸算係超快啊！試試佢嘅鐵板田雞先，因為上咗有啲耐啊，所以佢已經冇嗰種煙出嚟啦。啱上嗰時超多煙，上邊咧就見到啲黑椒大蒜、黑椒啊！黑椒。佢入口就係超濃嗰啲黑胡椒嘅味道，佢醬汁係屬於比較濃嘅嗰隻，而且我發現啦，佢啲肉啊係一吻佢就會散開嗰隻啊，根本唔使一力去咬。嗱，佢每一道送到超夠煙火氣，特別係啫煲，依家仲有煙㗎，見到嘛？大腸好有料啊，成個草菇咁啊！真係成個草菇啊！我發現咧，佢呢度啲好味啊，都係偏重少少，一樣嘅鐵板同啫煲都一樣偏濃嘅醬汁，就味道就等於我哋平時嘅三頭大腸，好韌，喺度煮嚟追緊。哇！炒鳳爪，哇！佢啲色水都好靚喎，即係要將平時飲茶啲嘢都要重口味一啲，都要炒佢。嗱，一樣嘅，佢啲醬汁都係偏濃嘅。我覺得佢呢個鳳爪淨係齋多啲醬汁，出邊有味，入邊唔係好入味。講真，呢個我覺得一般。佢啲粟米羹好似都幾重料啊！試試佢哋啲粟米羹咩咁特別先？但係入邊咧見到有肉碎啦、粟米粒啦，仲有咩啊？嗰啲蛋花，唔屬於好香粟米味嗰種啊！我哋嗰條咧結咗啲。啊，我覺得一般般。5個人總共埋單340蚊。咁佢呢度咧，我覺得佢啲出品分量係夠大嘅，同埋咧都夠晒鑊氣。只不過我覺得位置有少少難揾。唔使加鹽，夠晒味道，兄弟們，好鮮啊！嗰啲雞嘅鮮味，啲菌菇嘅味道，同埋加埋佢呢個冬瓜係比較清嘅，層次很豐富。開頭食嗱，天氣又凍又乾燥，今日帶你哋到古鎮去食冬瓜冬汁。
嗱，一入嚟可以見到每台都有個你，地都係你啊，前面。全部都係冬瓜。嗱，佢呢度分好多個套餐嘅，補腎嘅、補腎嘅、補腎嘅 ，A、B、C 咩都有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啱我多啲咯，青春少女講啊。我覺得唔係幾啱，我覺得唔係幾啱，補腎啱啲。補腎啱你，美容係啱我。你睇我今日食唔食個冬瓜？嗱，一坐低佢已經上咗個冬瓜盅上嚟啦。佢呢個冬瓜，哇滾啊！用嘅係三水黑皮冬瓜，你睇下滾啲湯清到，男女老少都可以飲。嗱，我哋今日點嘅就係呢個青桃鴨、扇雞、包心、刺肚冬瓜盅，咩料都齊晒。名都夠長啊！大扇雞、青頭鴨、白貝啦、生蠔啦、鮑魚啦、花膠啦、海參啦，仲有啲羊肚菌，而且佢呢個雞就係雞皇啊，聽講係陽山放養扇雞嚟嘅。鴨皇我聽過，雞皇未聽過。我都係第一次聽，頭先聽講咧要放咗啲雞落去煲先，煲出佢啲鮮味，再放啲羊肚菌啦，啲雞皇就熟啦，3分鐘得噶啦，兄弟們試試先啊！哇，好鮮啊！嗰啲雞皮係 Q 彈嘅，但係唔怕夾，啲肉真係好緊實，你哋唔使再另外粒豉油就得啦，食佢啲鮮味。哇！呢樣嘢夠晒辣手啊，好濃啊，煲到好濃郁啊，你睇下。哇！唔使加鹽，夠晒味道，兄弟們，好鮮啊！嗰啲雞嘅鮮味，啲菌菇嘅味道，同埋加埋佢呢個冬瓜係比較清嘅。依家落埋啲海鮮落去先，哇！落晒佢，兜嘢，哇！兄弟們，嗱，佢啲生蠔熟晒啦，唔好煮太耐，會奀嘅。試試嗰啲生蠔先，哇！生蠔夠晒先，佢啲海鮮食得出係新鮮嘅，而且佢煮完出嚟咧，唔怕縮得好緊要啊，亦都係差唔多咁大隻。嗱，仲有啲鮑魚，試試佢先，好 Q 彈啊，一啖一隻啱啱好。落咗啲花膠魚翅之後咧，我哋再試試佢嘅鴨。嗱，嗰啲鴨熟啦，試試嗰啲青頭鴨先，啖啖肉啊，佢呢個鴨。佢呢個鴨肉質好緊實，相比雞嚟講咧係比較瘦嘅，冇咁多油脂嘅，很有嚼勁，它的鴨皮越嚼越香。嗱，佢呢碗煮完花膠魚翅之後個湯超濃，試啖先。大海嘅味道，好鮮啊！這個湯，哇！佢啲冬瓜肉切咗落去之後，仲可以煲住食，等於你哋點餸唔使再點冬瓜啦，佢本身就有。啊，呢個就係真正嘅冬瓜湯，兄弟，冬瓜超大超多。嗱，冬天如果想飲翻啖湯，又想補下個朋友仔咧，可以過嚟佢呢度試下。而且佢呢度咧飲完之後，成個身軟粒粒噶，同埋佢呢度仲有好多套餐俾你哋揀嘅，咩水魚啊、雞啊、鴨啊，全部都有。歡迎各位食啦！今日去嘅呢間嘢未食都開始擺緊貨啦，冇位停車，停我擺緊貨，仲塞咗成個鐘。今日去嘅呢間嘢係沙溪老字頭食粥品麵嘅，梁記粥嘅麵。如果冇寫我真係。今日嚟食嘅呢間嘢，阿姨唔俾影，你哋如果查到千祈唔好嚟，佢已經太好生意啦。呢個佢乾炒鵝河，一上嚟嗰時超大鑊氣啊！佢呢啲嘢炒得唔怕油，唔會有多餘嘅油出嚟，而且咧夠晒鑊氣，啲牛肉都夠晒，唔怕硬。呢碟佢嘅炒鵝腸，上面好多韭菜喺度啊，試試先。對比起牛河咧，佢呢個炒鵝腸有少少油，因為啲韭菜吸油嘅，咁佢多咗啲辣椒嚟提味。呢個鵝腸咧好爽口，唔係有其他味，整體嘅口味係偏甜口嘅。試試佢啲粥先，點解係雞絲粉腸粥啊，蜆底。佢嗰件粥底好鮮啊，而且啲粉腸冇咩異味，唔係好硬，都係爽好嘅。同埋啲粥咧，覺得好綿密，冇咩顆粒感。但係佢呢度咧，總體味道 OK 嘅，都係做街坊生意多。咁阿姨話做唔切係有原因噶，但係咧佢呢度咧，我係唔想透露店名嘅。點解咧？因為驚阿姨做得辛苦，阿姨話做唔切啊。